我搞錯要我去諗啲設計、諗啲發明出嚟，有冇搞錯喎？呢度發明同發現喎。有好多人咧讀呢個設計咧，成日都話要發明一啲嘢嘅，發明一啲嘢，但係同發現係兩回事嘅喎。發明咧係一個創新，係以前冇人做過嘅。咁啊，我相信而家你真係做得到啊，你就發咗達啦，唔係發明啦，係咪先？咁發明呢樣嘢係妄想咗㗎。咁我哋反而咧係點樣去將發現咧？譬如話我哋喺1+2等於4嘅，啊唔可以唔等於3嘅都得㗎，係嘛？譬如舉個例，呢個粉刷咁樣，我哋整張床褥又得，個插蘇啊整個櫃喺度又得，啊嗰3個插蘇頭過嚟咧就擺我哋嘅證書上去啊，總之有啲叫做變化啦。我哋做呢個行業咧，就感性理性都要存在，唔好諗住話感性咧一定係有好大幫助。但係好擔心就係話你感性不足，連睇張圖都唔識睇咧。嗰陣時就係一個吃力嘅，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去克服佢，唔係唔難嘅。將勤補拙咧，今日唔識睇啊，3個月後都識睇啦啊！只要你係咪真係中意呢個行業。教主錦囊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